早晨啊！而家大概係朝頭早10點未夠啦。我哋 book 咗11點食 lunch 喎，咁就行下街先啦。好多鋪頭都未開。而家喺酒店隔離嘅大院，諗住落去天神地下街。天神地下街10點鐘啲鋪頭啱啱開，兜咗個圈，行咗入去3月百貨公司睇下啲手信。今日我哋 book 咗11點食燒肉，所以而家就行過去啦。肉之山場餐廳喺1樓上邊嘅，我哋準時11點到，前邊有一台客喺度排緊隊。佢哋都有好幾款燒肉嘅套餐嘅，不過今次嚟我哋反而係想食呢個當飯喎。紀小姐要咗個明太子和牛蟲大嘅，而我同紀小姐媽媽咧就叫咗普通和牛蟲。嚟到個當飯就係咁嘅樣噶啦，係咪好吸引呢？紀媽媽同我都係食呢一款冇明太子嘅，不過佢要個細嘅，我要個特嘅。哇！呢個勁激動嘅明太子牛肉飯，一啖飯。牛肉好好食喎都，明太子鹹翻，再埋啲牛肉少少甜咧，都幾好食喎。係咪正啊？好味。你撈埋個蛋黃一齊試下。好，而家撈埋個蛋黃，再試下先，多啲飯。哇！牛當飯嚟講係好味嘅。埋單7915 yen， 大概為港紙400蚊左右啦。食完嘢12點都未夠，喺肉之山場後邊街咧有啲鋪頭嘅，咁係我哋中意嘅時裝店啦，入去睇下先。Smart Clothing Store 主要係賣 Furrows 同埋 Full Count 兩個牌子，入去行咗個圈啦。呢一區有好多古着店，我哋逐間都睇下。門口嘅設計吸引咗我哋入去，但入到去唔係我哋啱嘅嘢，所以好快就出返嚟啦。Flamingo 嘅福岡分店。本身打算入去睇下嘢嘅鋪頭，今日星期3冇開喎。大明區除咗古着店，仲有啲潮牌同埋名店嘅。頭先食完晏，又行咗陣古着店，兜咗幾個圈啦，冇咩睇啊。而家先12點幾，咁不如去郊遊下啦，去太宰府好唔好？落雨都照去啊，唔好理咁多。由西鐵天神站出發，我哋搭到特急，25分鐘就到咗太宰府啦。太宰府嘅名物梅枝餅喎，點都要買個試下嘅。好似係啲日式年糕包住啲紅豆咁，個皮係微脆啊，裡面係好軟熟啊。今日閒日，除咗遊客，仲有本地人，好多人喎，各樣都要排隊。你摸摸牛啊？唔摸啦，排隊摸喎。聽講摸過個牛頭，個人會聰明啲嘅喎。點啊？有冇聰明咗啊？即時聰明咗啊？係。見你摸啊，蠢到爆啦，唔做。間間都食梅枝餅喎，真係。係啊，梅枝餅係嘛？好勁啊！
但係啲同埋味道係咪間間一樣嘅咧？我諗間間都有啲唔同嘅，照計。同埋好多間都排長龍喎，點解今日閒日都咁多人嘅？係咯。喂，依間啊，我頭先睇食依間好唔好啊？飲杯咖啡。我哋一人叫咗杯咖啡，再叫咗個黃金餅，大家一齊食。黃金餅其實都係嗰啲梅枝餅，不過面頭多咗浸黃豆粉。飲完杯咖啡出嚟，停晒雨，仲有少少陽光添。但係我哋決定而家離開太宰府啦，翻出去市區先。由太宰府搭翻車出嚟，去到西鐵天神站，嚟到 Solaria Plaza， 睇下啲狗仔嘢啦。呢一間 P2 比喺之前博多站嗰間再要大多少少。今朝早經過3月百貨嘅時候，都已經睇到啲手信好想買嘅。紀小姐同佢媽媽決定走去入貨。哇！呢個法包大得誇張啊！呢啲蝦餅好似將成隻蝦夾到佢扁咗，做咗塊餅出嚟咁樣，味道唔知係點嘅呢？去完太宰府翻出嚟天神，都只不過係4點零鐘，有啲肚餓喎，飲翻碗湯先。呢間 Soup Stop Tokyo 喺東京都成日飲噶啦。我哋叫咗3碗龍蝦湯，因為我有啲肚餓，所以我叫咗個咖喱飯食。食完嘢行返酒店，喺酒店對面嘅 I'm Donut 居然冇人排隊喎，即刻入去試下啦！呢一間就係尋日間麵包店分支出嚟嘅 Donut 店啦。我哋一人買咗一隻攞走，排咗一陣隊，終於買咗3個Donut，試下係咪真係咁好食先？好，正話喺對面 I'm Donut 買咗啲嘢返嚟食，就而家喺酒店食下先。好，睇下係咪真係咁好食先？咁多人瘋狂地排隊，好咗頭先冇乜人。沙翁係啊，係好食嘅，佢比平時啲Donut冇咁實心啊。係啊，佢軟熟好多，係好食嘅。點都要試一次嘅，係嘛？你覺得冇人排都可以再食多次。你係咪覺得可以食？我會翻嬲嘅，如果冇乜人排。咁係好食嘅。夜晚7點幾，我哋預備去食嘢，而家去食居酒屋啦。嚟到都未食過居酒屋，就係呢度噶啦，黑掹掹嘅呢間嘢。係啊。好，入去啦。除鞋啊！呢間居酒屋喺當地好出名。我哋到埗當日麻煩咗酒店下邊 reception 個小姐幫我哋 book 位。薯仔沙律好食，福光嘅名物燒雞皮、秋葵豬肉卷、明太子雞翼、燒五花肉、鹽味燒黃牛串、串燒土雞肉、關東煮都好好味。炸雞頸肉上面鋪咗浸蛋沙律，好好食。睇下佢上面個餐牌有咩可以加先。雞頸肉係廚師推介，我哋試埋個炸蘿蔔同埋個芝士豆腐先。芝士豆腐係跟麵包嘅，追加咗2串和牛。
炸蘿蔔都唔錯，幾特別。又叫多3隻明太子雞翼，再加多碗辣拉麵。呢間居酒屋所有食物都好有水準，係值得推薦俾大家嘅。埋單12,155 yen， 大概為600零蚊港紙啦。頭先食完居酒屋，而家行咗嚟運河城附近喎。咁呢度就係中洲屋台街啦，嚟見識下啦，唔食嘢噶啦。好飽喎！係啊，飽到爆。屋台就即係大概我哋香港嘅大排檔，全日本只有福岡仲保留住呢啲屋台嘅啫。哇，好香啊！但係我已經食唔落嘢啦。由屋台街慢慢行返酒店都唔使10分鐘。今晚就係咁先。第二朝早酒店係10點鐘 check out 嘅，我哋行咗落天神地下街，揀咗呢間上島咖啡店食個早餐。佢哋嘅咖啡都幾好飲，三文治亦都唔錯。紀小姐叫咗個煙肉蛋多士。好軟熟，好香麵包味啊！同埋佢個牛油都好正。點解日本食呢啲咁好食嘅？香港冇嘅，好嘅。食完早餐，仲有1個鐘頭先出發去機場，又去咗 Parco 行下。似乎紀小姐又睇到嘢啦。一行有啲錢。我哋搭2點半機，12點半已經到達機場。福岡國際線冇嘢食嘅，大把時間買嘢。好，今集就係咁先啦。